喺我哋嘅世界入邊，唔講道義、唔守本分，係唔可以生存到。你把龍頭義，我阿樂有冇資格坐？你唔可以信棄兒，唔配做老豆。你涉嫌勾結黑社會販毒，並且同多宗兇殺案有關。我而家正式拘捕你，最好先搞清楚自己係人定鬼嘅。我上咗位之後，成個人嘅思維又唔同咗。想知道閣下打算點行？幫我洗底，我要從政。我哋呢個 party 有我哋呢個位係因為我睇好你，真係唔係冇你唔得。你係咪嚇懵咗啊？狼來不聽，那唔怕死啊？夠膽踩紅線嘅人就唔怕死。